大家好，我係葉仔先生啊。就係上一集我唔係話，就係我哋下一集會拍巴西嘅咩？今日我哋就嚟拍，唔係我哋今日就嚟玩下。就係上次我睇到佢哋係戰爭地區咁，我哋知係咪啊？幸福地區啊！一出世就咁開心。咁我哋依然都係接廣告噶啦，唔使多謝啦。OK， 記唔記得呢個啊？放大器啊！嚟，就係你。快啲入去。唔錯，真係唔錯。OK，先食咗佢成塊領地佢先。而家我係嗰塊。OK，睇嚟今次要發展成功啦。就係你。我係諗唔到有咩講啦。見過廣告。OK， 而家就好富有啦。唔好意思啦，你新嘅尾巴太長。食。我又殺咗一個人咩？唔使。呢啲廣告真係好煩，超級煩嘅。唔係啩？明明我先掂到自己領地㗎，點解會係佢贏呢？又係你啊，大哥！好，我哋繼續。偷食。OK， 根本就喺我隔離嗰度。我絕對諗唔到，我居然有呢個技能。OK， 我趁佢唔注意，直接食咗個大地圖。
然後把呢度都包起嚟。啊！掂啊！真係有實力。啱啫，嘢跌咗，冇事嘅，冇事嘅。你咩意思？誒，開局直接殺一個人啦！誒，呢邊，趁佢直接啊！係啦，你哋可能會問我點解我唔拍 Paper 4嘅？明明嗰個係更加新噶嘛，係咪啊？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因為 Paper 2嘅手感同埋我哋睇嘅視覺係好啲嘅，而且 Paper 4我之前都玩過，但係我就覺得佢望落去就好差咯。唔係喎，我同隔離，你哋啱啱有冇睇到右邊有個紫色人同我同時撳落呢個放大器啊？但呢度殺咗。殺佢哋。依舊跳個廣告。其實我懷疑其他嘅玩家，佢哋係咪都係 AI 嚟㗎？咦，咁都得？喺度放緊技能。咁既然你唔敢，咁我就嚟啦！雙擊！我梗係算係人。我而家只有29，唉，爭啲就 OK 啦。直接俾邊個佔領啊？耶！你等我。咦？又係上面呢個竹仔熊貓啊！佢而家喺上面，大膽一啲 ，OK， 再多咗，
家嘅領地越嚟越少啦。啱啱可能我自己都睇唔清我喺度，我點樣搞咗佢？點解用咗技能嘅？而家係最多嘅喎，大膽一啲，着偷。OK。就剩返你啦，你自己嚟定我嚟？剩返你啦。因為呢度全係我嘅，所以填返埋。你都食咗幾多人啊？得我畀你多。好煩嘅廣告。贏啦！耶！即係我上一集發現嘅嗰個包圍色好啊！快啲攞！快啲攞！攞呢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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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攞時間！攞時間！再去攞呢個！呢個！時間！時間！有呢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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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呢度！呢度！中！呢度！時間！冇時間啦！我今次賺咗16300，唔錯。掂啊 OK。仲剩返73，真係好多錢。好啦，繼續啦。我記得上集係咪講咗南美洲解鎖啊？阿根廷。遇到白色就快啲攞。OK，我唔再殺人。
邊個嚟我都 OK。誒，不知不覺又殺咗一個。真係唔小心。包場，快啲包場。只要小心，唔好入到放大器就 OK。好，我哋繼續。我只係畫一條細細嘅長條。OK，唔錯。No ads, no ads, no ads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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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.呢下終於 OK 啦。真係好煩啊！遇到白色就快啲攞位啦！遇到白色就快啲死啦！好，再嚟。然後我而家要開始靠邊啦。好啦 OK， 咁我又係大家熟悉嘅咁樣啦。開始畫長條，長嘅開始，繼續啦。我哋繼續。其實我好驚俾人殺啊。OK， 大膽一啲。點解我話？佢哋就以為我只係喺度佔少少嘅位，結果我喺度佔緊超大嘅位，仲腦袋啊！呢個腦袋唔太啱，諗個辦法把佢殺咗先。I thought it was going to be a regular. 好啦，唔殺都得。最後都係要死。
唔係我換錯皮膚啦喎，我呢個冇技能嘅喎，點解次次都死嘅？好煩！誒，太好啦，終於係邊界啦！我首先嚟個超級大嘅位，開綠色條。我依然係用呢招。好，繼續。出邊有啲噪音啊，大家唔好理嗰啲噪音。OK。係邊個咁大膽嘅？雖然我殺嘅人唔多，但一陣就多啦。唔係仲有幾耐啊？係咁樣。嗰啲牌 OK 完美。然後補啲邊邊罅罅嘅嗰啲先。好，繼續。OK，又係呢個黃色嘅人，唔知佢絕對諗唔到，居然可以咁樣玩，真係諗唔到，真係諗唔到㗎，佢真係諗唔到嘅，肯定係諗唔到嘅，肯定係諗唔到。好啦，點解大家仲未死啊？咁我只好再用一招咁樣。OK， 係咪有人殺咗啦？咁所以最後贏家都係我。雖然我而家個邊嘅面積唔係好大，咁但係你哋等我一下先。OK。其實呢個廣告真係好煩啊！好啦，繼續。出面有啲噪音，唔好介意啦。好啦，繼續。然後呢度真係嚇死我啊！嚇得我啊，真係。我細佬唔知喺度有咩事情，OK， 然後咁樣，直接 OK， 都係包圍式好玩。
站唔完，根本站唔完。OK。快啲俾我揾到時間。好啦，咁樣都唔錯，比上次仲多喎。耶！又一個。自從玩咗呢隻麻將，就唔想玩其。好啦，嚟啊！OK。大家，你哋係咪都好想去試下呢？咁呢個遊戲就叫做 Paper， 然後加一點之後就係 IO 細嘅 I 細嘅 O 數字2。咁你哋如果感興趣嘅話，咁你哋就自己去試下啦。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嘅收睇。